關於比堅尼脫毛嘅資訊呢，我喺網上面係睇過好多啦，但我發覺有啲嘢係冇人講嘅，即係以呢一個去做過一次之後嘅經驗咧。嗱，呢一個呢就係比堅尼位啦。咁如果選用做 full 比堅尼嘅話呢，一般嚟講，我即係當初未接觸嘅時候，我以為嘅所有啦，就係呢一個區域入邊嘅所有。但係當你去到治療師嗰度，佢就會同你講：哦，原來 full 比堅尼淨係呢一個三角形位置包括嘅嘢。如果但凡有一兩條係生咗喺呢度出邊啦，或者喺呢度上邊啦，即係佢會畫個範圍咧，畫得好細嘅。佢個範圍咧可能咁樣，佢就話嗱，呢一個三角位咧，佢就叫 full 比堅尼啦，佢會包晒。但係如果你出邊呢度都會有，即係大髀位、大髀嗰個三角位嗰度咧，有少量呢啲位咧，咁佢係唔包嘅。即係呢啲位置，呢三個位置咧，係要另外加錢先做到嘅。OK，咁第二樣嘢咧，就真係當你決定要做嘅時候啦，咁佢會將所有嘅毛髮啦都剃晒佢啊，跟住咧就開始做。你話唔痛咧，就冇可能嘅，係一定會痛噶啦。OK，即係而家嘅科技都叫先進啦，佢痛嘅程度咧就真係好似橡筋彈落去咁樣啦。咁比你做 facial 嗰啲痛感咧係強烈好多嘅，同埋係唔會落任何嘅麻藥嘅。OK，咁直接揾部機打落去，但係佢個感覺咧就會一下嘅就啪一下，跟住就痛一下咁樣。咁所以如果怕痛嘅人咧，就真係會痛咯，係明顯啲嘅嗰種感覺。咁當你做完第一次啦，即係我嗰日做完之後咧，走嘅時候咧，我係 feel 到個感覺好奇怪嘅。第一啦，因為由即係毛髮原本有毛髮嘅，變咗完全冇毛髮嘅時候啦，咁你個底褲咧係會同你嘅肉體會有一個直接嘅接觸嘅。咁嗰種感覺咧係非常之強烈嘅，即係你會覺得有啲好怪嘅感覺啦。同埋嗰啲毛頭咧，佢唔係剃得好乾淨噶嘛，即係你仲會見到一條一條咁短短地咁樣啦。咁佢就會同你個內褲嗰度會有摩擦嘅感覺，咁所以嗰種感覺咧係非常之唔舒服嘅。我當日做完之後咧，係想即刻翻屋企沖涼，即係你會覺得好似有種黏黏立立嘅感覺啦。咁始終都係咁多年嚟，即係自從發育之後有毛髮之後，到突然之間冇咗毛髮嗰種感覺咧，你係一時之間係好難接受嘅。咁第三樣嘢需要適應嘅咧，就係當我做完之後，我第一次去廁所嘅時候咧，咁我就覺得好強烈嘅就係，原來我係唔識得去小便㗎。嗰啲小便咧，以前咧係會即係可能跟住啲毛髮啦咁樣垂落嚟啦，咁就一條垂直咁樣落啦。但係當你冇咗啲毛髮之後咧，佢係會咁樣長咁樣叉咁樣叉咁，即係你一定要好精準地控制到嗰個力度啦。咁啊去多幾次之後，你就發覺哦，原來要好即係要俾少少力啦，然之後一次過噴出嚟咁樣，咁佢就會精準地可以即係射入去個馬桶度啦，就唔會整到自己周圍都係咯。咁呢一個就需要慢慢習慣嘅嘢咯。啊，仲有一樣就係啱啱做完嘅時候咧，啲皮膚咧係會有啲不適嘅。咁你啲毛頭咧嗰個位咧係會有一點一點紅嘅，即係好似有少少敏感咁嘅狀態嘅。咁但係過咗一日之後咧，嗰種感覺就好啲嘅啦。但係因為佢冇咗啲毛啦，咁跟住你就如果着底褲嘅時候咧，佢就會令到你覺得好唔舒服啦。咁我嘅建議咧就係每次去廁所都揾一張紙巾，即係揾張呢啲紙巾啊。咁咧你就鋪喺呢啲三角位度，咁同你嘅底褲中間咧就減少啲毛髮同埋底褲嘅摩擦，咁你就會舒服好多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好辛苦嘅。仲有最後一樣非常之唔慣嘅就係，當你去廁所大便嘅時候，因為我哋係要坐喺個馬桶上面啦，咁呢坐低嘅時候咧，呢個三角位呢啲毛毛咧，咁就會同你個大髀呢度咧係會有個好明顯嘅接觸嘅，佢就會拮住你個大髀嘅，即係呢度大髀位呢啲毛啦，咁佢就拮住，咁所以咧，我每一次去廁所咧之前，我就要攞張紙巾鋪喺呢個三角位同埋我個大髀位中間嗰條罅嗰度，
咁樣咧，我先至可以坐低去廁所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屙屎嗰幾分鐘咧，你係會 feel 到佢拮住你個大髀係好唔舒服嘅，同埋嗰度會即係會感覺上好似好多汗咁樣嘅。因為以前有毛髮嘅時候咧，佢會減少咗嗰個摩擦啦。但係當你一旦冇晒啲毛之後咧，佢就會同你個大髀係一個好親密嘅接觸，就好明顯地你會覺得好似好笠咁樣嘅。咁呢啲就係我做完第一次之後嘅經驗啦。咁希望可以幫助到之後有需要做嘅人啦，或者你即係諗清楚你係咪可以接受到以上呢啲狀況啦。因為未試過嘅話係唔會知道有呢啲情況出現嘅。